以有個人喺街度拍下我膊頭嗌聲楊姑娘，我就知道佢係香港嚟嘅。如果係拍下我膊頭嗌聲我係古太，我就知道係西雅圖識我。呀，咁我好中意就頭先都介紹到話我15年喺健安做活動組主任。咁呢個活動組咧喺華盛頓州咧，就係我係第一個人攞到嗰個證書嘅。喺1987年我入健安，89年嘅時候咧，我就攞到嗰個活動治療嗰個證書，係全國證書協會嘅會員。我以前就行路啦，後生嘅時候咧就游水啊、踩單車打籃球啊咁樣好活躍。咁但係而家咧就乜都冇啦，冇到乜嘢程度咧，冇到我隻腳咧都唔係好行得好好啊，因為係嗰個賁型嘅足外翻啊，就唔係行得好好所以咧就而家嘅運動咧就少咗。嗰日方醫生提我哋咧就話：你哋最好咧，你哋每日嘅運動係做咩啊？行路啊，做嘢啊，行到你咧覺得有微微有少少汗咧，咁就啱啦咁。咁相信而家喺在座當中咧，好多人都係，因為你哋喺唐人街好方便行，係嘛？一日都見落樓去買下嘢行下咁樣。伍太咧，佢又真係超過佢嘅份，佢一日起碼行3米路。即係如果係一個理想嘅行路咧，最好就係一日係3米，1米至3米。咁你有啲人咧就行1米都已經出汗啦，有啲人就可以行到3米先出汗啦。咁你就休息啦。咁所以就對你係好好。行路其實係好好嘅，對啲骨啊，尤其是硬淨啲啊。反而游水咧對啲骨咧就唔係咁硬淨。咁呢啲講完啦。咁講下我自己而家點咧？點解我今日特別好想喺呢度同大家帶呢個介紹呢個以上運動咧？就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好有幫助。我退休之後，我屋企嗰個跑步機我都冇用佢，咁我就幾時咧？我睇新聞嘅時候咧，我就做呢個運動。咁如果你好多人唔淨止睇新聞嘅話，屋企仲要睇啲啊，係啊，所以你坐喺度咧，你可能咧超過1個鐘頭，咁你就坐喺度剝花生啦、剝瓜子啦，係嘛？除咗呢2樣嘢做，都冇乜嘢好做噶啦，咁睇，咁點解你唔做下咧？咁係嘛？咁我就而家就要同大家講，咁你可能咧就會覺得咧，哎呀呢啲運動好輕嘅啫，我哋跟住嗰啲團體喺嗰啲嘅大嘅廣場度運動嚇，1、2、3、4、2、2、3、4、3、2、3、4、4、2、3、4係嘛？咁一做就做16節係嘛？咁樣，咁但係你冇一班人陪你嘅時候，你又做唔起勁係嘛？而家我要你做一啲咧，跟我咧就係唔需要有人帶你。咁點樣做好咧？譬如話我話喐手。咁做幾多下咧？如果係嗰個健身操嘅老師咧，佢就要你做16下啦，係嘛？如果係物理治療師咧，佢咧就叫你做10下嘅啫。物理治療師唔會叫你做好多㗎，做10下㗎啦。咁但係我咧就好自由嘅，我自己會覺得做5下已經可以得啦。咁今日就因為時間嘅問題咧，我哋可能唔可以做到10下。嗱，我們現在就開始啦，好嗎？嗱，我哋由頭做到落腳嚇，由頭做到落腳。咁個頭做乜嘢咧？大家岌頭、臥高、岌頭、臥高，係嘛？等個關節靈活啲，係嘛？好啦。咁我哋又對眼都要做運動嘅喎，可能你哋睇唔到我隻眼好細，你睇唔到我隻眼。隻眼你自己咧，隻眼望上天花板，隻眼望去左邊，隻眼望去下邊。OK， 你隻眼望上天花板，轉去右邊，
再轉去下邊。咁係咪你隻眼都有運動啊？啊！你出街最緊要行路嘅時候咧，側身有個人跑步經過，你都有個影睇到啊！如果你隻眼淨係向前望咧，咁你就睇唔到啦，係咪？所以你隻眼平時都要練習佢。OK， 我哋再嚟做眼，眼向上、向左、向下、向右，再上、向右、向下嚇咁樣嚇。咁咁頭又做咗啦，眼又做咗啦。OK， 咁呢啲咧你可以喺屋企做幾多下都得嘅，但係今日就係要睇時間啦。OK，有時咧有啲人都中意打下麻雀，我唔知道打麻雀係幾辛苦。係啦，係啦，打完麻雀梗晒係嘛？咁我哋嚟我將兩個膊頭，現在是把這個肩膀提高，1、2、3，縮到有咁高得咁高，放嘅時候就即刻放，上嘅時候就慢慢上。OK， 1、2、3，上，放，咁係咪鬆咗啦？係嘛？我唔知道你係睇電視啊、睇書啊，還是係打麻雀啊，總之都係呢個頸幾緊要嗬。再嚟過一次，上、放、上、放，好啦，咁就而家膊頭啦，膊頭就向前向後，最好就做到氹氹轉啦嚇。咁樣轉，係啦，好好。然之後向右。這樣是不是就鬆一下，把這個肌肉都放鬆啦？是不是？係嘛？呢個肌肉係咪可以放鬆到？呢一分鐘你冇辦法可以答到我㗎，但係你自己喺屋企睇電視嘅時候，你睇到定頭先嗰個電視節目好好睇，睇到定晒型，定到你直情咧梗晒，咁你就做幾下 ，OK， 係嘛？好啦，咁做完呢個啦，我哋就做兩隻手。呢一個運動好少人教嘅，你一定要伸到直，你唔好彎嚇。如果你有關節炎嘅人咧，你就要小心，你就彎就做唔到。伸直佢，伸直。呢個主要就係呢個膊頭嗰嚿大骨喺裏邊咁樣轉嘅。你睇下跟下其他嗰啲普通嘅運動班咧，佢哋好少教呢個。伸直，手掌向天，手掌朝天。放下，朝天，放下，朝天，放下。我當晒你哋識晒國語。OK， 好啦，咁呢個做完啦。咁頭先伸直隻手嘅時候咧，我哋就乘機喐下手指仔，揦，10隻手指揦佢，係好好，大家做得好好啊！咁而家我哋就數手指啦，手指公掂食指。手指公掂中指，手指公掂無名指，手指尾做快少少得唔得？1、2、3、4，唔做得艱難嘅喎，有啲人會咁樣嘅喎，有啲人會彎彎地，佢唔係佢想彎，而係佢關節痛但係都唔好理啦，關節痛你都做啦 ，OK， 好嗎？再嚟嚇。1、2、3、4， 1、2、3、4， 1、2、3、4， 1、2、3、4，係啦。你艱難喎，我見你。再嚟個，1、2、3、4，係啦。掂完之後，嗰隻手指就翻上去伸直嘅係啊，阿芬咧100分，阿芬做得好好，係 OK， 係。咁手指我哋做咗啦。咁而家做呢個關節，呢個好容易啦，通常人都會做啦，係嘛？你做幾多下？你中意做10下，你中意又做20下都得，係咪啊？好好，大家做得好好，做得好好。好啦，而家我哋將兩隻手叉住佢，拉埋嚟，伸翻直，拉埋。伸直，拉埋，伸直。弊啦，我唔記得問你哋，
最近有冇做過手術？開心手術有冇做過最近？如果係有做過開心手術嘅，或者你 take care 緊嗰個人，佢係有做開心手術，就唔好做呢啲運動嚇，因為佢哋嘅胸骨咧係做過手術，係暫時唔可以得嘅。一陣間做過咧，以前做過，如果醫生認為你可以做得就唔怕啦。譬如話幾年啦，咁就唔驚啦，係咪？如果係咯，如果係啱啱係半年到嘅，我就贊成唔好做住。幾年就唔怕係咪？我諗住可以好啲啦，起碼啲骨埋咗後。因為佢有個手術嘅程序，需要將個胸骨開。呀，OK， 有冇人做過呢個麒麟教嘅手術啊？有冇啊？麒麟教即係股骨骨折嘅，嗰個咧又係要小心啲，嗰個又係要小心啲。就一陣間到腳嘅運動嘅時候，你就可以做得唔做得咁樣嚇。呀，咁咧就而家我哋再叉翻手指，拉埋嚟，拱出去，拉埋，拱翻出去，係，好好。嗱，好啦，咁咧，而家就兩隻手合埋，嚇，拉上去，吸啖氣。好，慢慢呼。呢個係深呼吸嚇，再嚟過1、2、3吸。嗱，吸完之後唔好即刻呼喎。點解咧？因為我哋吸入去嘅係新鮮空氣，喺裏邊攞壓先嚇，呼出嚟嘅係俗嘅空氣，係咪啊？等佢新鮮空氣喺裏邊停留。然之後慢慢呼翻出嚟，呼嘅時候好似吹蠟燭咁慢慢吹嚇。嗱，如果有一日你收到嘅電話話，哇你個孫啊做咗美國總統啊，咁你梗係開心到卜卜跳係嘛呀？咁誒有啲人仲緊張到咧，哇不得了！咁你最緊要就做幾下深呼吸，嚟個1、2、3吸，呼。吹蠟燭啊！我要睇到你個嘴係吹蠟燭咁樣嚇嚟，再嚟個吹蠟燭唔係咁唔好喎嚇！1、2、3吸，慢慢呼，係啦，做得好好。嗱，我哋再做多一次添，吸，又呼。嗱，一定要練習好呢一個運動。喺幾時你需要我唔知道。我試過老人院嘅朋友，佢喺廁所坐咗半個鐘頭都唔掂，肚好痛，咁點算好？咁於是乎就咁結果咧搞到抽筋呀！咁你如果唔識得呢個深呼吸咧，咁就會抽筋。方醫生講過㗎啦，嗬！上次叫你吸個袋咧，記唔記得啊？呀，嗰個嚇呀，再嚟。再做多一次好唔好啊？最後一次呢一次求啖氣，慢慢呼，好好嗱。咁我哋然後揸緊另一個鏡頭啊，芝麻開門咧就係咁樣開法，開到咩樣咧？你要感覺到你呢兩嚿骨拍埋嘅，咁就係成功啦。嗱，初好難做㗎。慢慢你就可以得。頭先有人問我喺床得唔得？得啊！我而家晚晚喺床我都做㗎。我瞓咗上床之後咧，我就將隻手咁伸，咁樣上，咁佢練下練下咧，嗰兩嚿骨就真係好容易嚇。再嚟個芝麻開門，開到後邊嗰兩嚿骨黐埋，有冇啊？你有冇感覺到？咁先至夠闊，呢個位先夠闊。再嚟個，開，再嚟個。係，好好。嗱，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個啦，將你隻手搭呢度，呢隻手嚟拉佢過嚟，拉盡量將佢拉過，拉呢個膊頭過嚟呢邊啦，將呢隻手拉佢過嚟，得唔得？你試下拉佢過嚟，拉係，然之後調翻轉，
將呢隻手拉呢個膊頭過嚟，好似好難嚇。唔難，哈哈，呀，唔難。啊唔難，嚟個唔難，再做多2次，嚟個呢隻手搭膊頭，呢隻拉個膊頭，拉佢過嚟，係，呀，再嚟個拉佢過嚟，好好。嗱呢個對於嗰啲有關節炎嘅朋友，你認真要學，因為咧你唔係咁容易將隻手咁樣做。你個關節係痛㗎，所以你需要用呢隻手去幫佢過嚟嚇。有關節痛嘅人嚇，或者未到66，你都唔知乜嘢係手指曲，係咪啊？年紀大咗就有呢啲嘢啦嚇。OK， 好啦，拉佢過嚟。好，咁而家咧仲有一個咧，我哋要做呢個背部嘅肌肉啦。呢度咧打麻雀嗰啲人啦，又係因為咧。坐到緊晒，我哋成身咧好需要靠呢個大嘅個四方形嗰個肌肉嚇。咁點樣做咧？我哋就將2隻手又是叉翻埋嚇，上咗去，落一半，擰轉身，咁樣擰，係擰曬過去，翻嚟中間，咁樣擰。翻嚟中間，伍太行路多，佢真係零舍靈活嘅喎，佢做呢個動作做得好好嘅喎嚇。嗱，如果你哋睇到佢嘅描下，睇下佢點做啦。上句，落翻嚟，轉身，轉係好好，係翻嚟，轉過呢邊，係啦。咁咧就係練呢個肌肉嚇，好緊要呢個，因為我哋成個身全靠呢一個肌肉喺度幫你挺住條腰，嚇，咁樣係做得好好。咁而家就做腳啦，嚇，做腳嘅運動先。腳咧好容易啦，答大聲啲，好似你哋嗰個樣啲啊，好犀利啊佢！哎呀，係咁大聲，地板俾佢揼穿流水啊！OK， 係，我哋做10下啦，好嗎？1、2、3、4、5、6、7、8、9、10，好，咁做完呢個咧，你就將隻腳向呢邊，翻嚟中間，向呢邊，翻一隻腳啫，做一隻腳啫，做一隻腳，我想你做開啲，咁你未住，咁做呢一隻腳咁樣做法，你發覺幫到你邊個教咧？嗱，嚟過啦，跟住我1，中間；2，中間；3，中間；4，中間。邊個教喐緊啊？係啊，嗰個麒麟教嗰度啦。好，呢隻腳1、2、3、4、5、7、8，好好，係嘛？嚇！好啦，咁而家咧就腳尖掂地下，腳踭趌高。首先腳尖掂地下嘅時候咧係腳踭趌高嘅，而家跟住咧就腳踭掂地下，腳尖趌高。嗱呢個喺度運動緊邊個肌肉咧？呢個腓腸肌嚇。嗱呢一個咧，如果你哋有機會去坐飛機咧，你都會見到佢哋都介紹你哋做呢個運動嘅喎。你知唔知道啊？我哋中國人好似少啲呢個病，白種人係多啲。佢哋好容易咧，就如果佢停留得耐咧，冇喐咧，佢嗰啲血咧行得冇咁好咧，就會停實，變咗一個山塞。咁就呢個山塞咧，就會可能走到你全身邊度，走到個肺度咧就死㗎啦嚇。上一排咧，仲有一個新聞賣過咧，就係有一個人搭飛機，男人去廁所度嗌到亂晒龍，咁佢哋啲人就當佢喺廁所度發噏風咁樣冇理佢，咁原來冇幾耐呢個人就喺嗰個廁所度死咗。哦，原來呢個男人嘅太太咧就係空中小姐嚟嘅，以前做空姐，佢而家就要打官司告嗰個班機嘅空中小姐冇做到事。其實佢丈夫當時就係因為條血管塞，
嗰個塞血管，所以好辛苦啊，嗌得好辛苦。咁佢哋就話佢哋疏忽咗，冇照顧佢，而家係告緊嘅嗰段嘢。嗱，我企起身做俾大家睇下，佢哋咧喺嗰個電視節目咧，計喺飛機上面個電視節目咧係教你企喺度做嘅，咁就趌高放低，趌高放低，咁或者係扶住張凳咁樣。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咧，你嗰啲血咧就行，特別係呢度個肌肉，即係我哋買牛展嗰個金錢展啊，細嗰條啊，大展就喺呢度啦，細嗰條啊最緊要就係咁樣嗱，咁樣啦，坐翻低啦，因為都係坐低做，話咗係做椅上運動啊嘛，又搞到坐起身咯。OK 嚟喎，腳尖掂地下。腳踭趌高咗啦 ，OK， 而家腳踭掂地下，腳尖掂，係啦，嚟個係，我哋做多5次啦，好嘛？1、2、3、4、5，好，再做咧？再做啲好啊嚇！你覺得再做啲好，總做幾多下好啊？再做5下咧？幾多下5下。 5下，你個1、2、1、2、1、2、1、2、係啦，個腳踭盡量高啲啊嚇，腳踭盡量提高啲 ，OK， 好，仲有咩隻腳要做嘅冇啊？大家覺得？如果冇咧，就我哋啲大毛巾要出嘅咯喎。OK， 就唔該大家學我咁樣，將你個大毛巾捲起佢。捲，因為點解我哋需要咁咧？就因為我哋隻腳要提高嘅時候咧，又要有幾多人會咁做 ？OK， 嗱咁就呢個可以做啦。但係如果冇呢個朗高咧，你就難做啲啦。頭先有個朋友係用枕頭嘅，我諗佢枕頭都會做得好啲係嘛？嗱，咁樣就你一路睇電視，佢做乜你都冇所謂啦，係嘛？攞你隻左腳踢起你隻右腳，伸直佢，伸直，停留1、2、3、4、5，放翻低，再嚟過，踢上去，1、2、3、4、5，唔知咪有人嚟咧嚇？唔知佢哋應該坐呢度啦。OK， 就嚟一次。咁呢啲咧對邊啲人好咧？如果有一個人佢嘅隻右腳冇力嘅，你就教佢用佢嘅左腳托起佢，經常咁樣練習，等佢練翻佢隻腳有力。OK， 嗱，嚟3。停一陣嚇，最好停5下，1、2、3、4，放低，再停，又放低，調轉腳，放，係，好。嗱咁我今日要教嘅咧，暫時以上運動咧就係做到呢度。咁呢啲咧。呢啲運動咧，運動裏邊有2種嘅，一種叫做被動式嘅，一種叫做自動式嘅。咁今日你哋係被動一係自動啊？自動㗎啦，梗係咯，自己喐㗎嘛，係嘛？被動就嗰啲咧，揾物理治療師同佢屈手屈腳嗰啲。咁大家嘅目的都係喺度做關節，所有嘅關節。咁我哋頭先由頭做到落腳㗎咯喎，係喎，腳趾尾未做啊！哎呀，唔記得咗腳趾尾。嗱，好啦，嗱，咁樣將隻腳咁屈，咁然之後咧，而家就大家都唔想除鞋啦。咁你自己嘅腳趾喺裏邊屈，伸直屈，伸直屈，好似頭先伸手指一樣咁伸直屈，伸直屈。咁啊由頭落到腳趾尾啦嚇，完咗啦。好，咁呢啲咧就係叫做自動嘅運動。
人哋同你乜手一腳嗰啲咧，被動嘅運動。咁仲有一種運動咧，就係負重嘅運動。咁而家咧，我呢個咧係3磅嘅啞鈴。咁實在我可以用到4磅，但係我就偷雞唔想做4磅咁重。大家要唔要傳一傳試下，睇下3磅係幾重？知唔知？要唔要試下？傳一傳3磅係幾重？咁而家咧就係中心咧就預備咗啲水俾你，你就當啞鈴用啦嚇。你哋嘅啞鈴都喺你手度，你跟我做啦嚇。嗱，OK。攞嚟睇下有幾重啊！係。你唔要做啊？啞鈴咧，你咁樣揸先，咁樣揸先，咁樣揸。咁樣揸，好。上落上落，我自己咧係做10下嘅嚇呀。咁做完之後咧就咁樣揸，咁樣揸嚇。嗱，嚟到膊頭，再上去，放翻嚟膊頭，再放落嚟，上嚟膊頭，上翻去。好似大家做得好輕鬆，因為你嗰樽水冇幾重。你個長係嘛？幾都等於2樽水咁重啊！係嘛？我諗唔止添喎，可能唔止啊！可能3磅3磅係3磅㗎。 3磅佢話，3磅。我呢個係3磅嘅。 3磅，我呢個3磅，呢個。3倍咁呢隻手到第4度啦嚇。倍都有啊，3倍。如果你日日咁樣舉都幾有幫助啊！你唔好話。真係好幾有幫助。真係有啦。係啦，梗係啦，你咁負重嘅，即係等於。做嘢可以飲啊！你哋日日咁樣舉，你個膊頭都好力啲。飲咗。係。手好力㗎。咁樣揸。手臂都好力啲啊！係。係啦，嚟啦，上，伸咗膊頭，再上，落。哇！都幾重啊！1磅啦。如果唔中啊，你好夾硬嚟。而家變咗我做得唔舒服，因為我揸慣咗個重。俾翻呢個你揸好。好嘅，都幾重啊！呢個都你唔好話。係係啊，日日鍛鍊啊，就有好有幫助啊，對個臂力。 3磅就1磅。 3磅其實係好輕嘅，但係因為我隻手咧，而家我隻手唔係太有力，因為我2隻手都做過手術。我而家切豬肉好辛苦嘅，如果切1斤豬肉咧，我就好辛苦。切肉就係最難做，所以我一定要保持自己隻手可以咁樣係嘛咁先得嚇。OK， 咁啊仲有一個動作咧，呢個動作同頭先嗰個坐喺度嘅動作，我要補翻俾你哋。OK， 咁呢個動作就係健身師傅教㗎啦咁咪點做咧？揸到嚟呢度，喺呢個鼻哥咁上下位咁然之後要準備 set， 你哋唔好起住啦，好嘛？睇我做一次先啦OK， 係咁樣伸直，嗰對眼係望住個啞鈴嘅咁初起身嘅時候，可能咧就唔夠咁彎咁你唔緊要，你上咗之後你先做得落去但係呢個頭先就講緊話，如果有做過呢個股骨手術嘅人就唔好跟我做呢個啦，好嘛OK， 嗱，試下大家得唔得嚇？嚟個2個膝頭哥要分開，紮馬步，唔知咩係紮馬步。你唔得，你麻煩你將你個袋拎走。拎開佢就。你個袋拎走。係啊。拎開一條毛巾。之後你2隻腳分開，2隻腳分開，分開啲，分開啲，係 OK， 嚟咯喎。後邊我睇唔到你哋自己自動咁樣喺你前邊，上，眼望住你個啞鈴，你個膝頭哥要屈，唔好企起身，屈，1、2、3、4、5，伸直，坐翻低，再嚟一次，伸直。1、2、3、4、5，好，咁我就今日要介紹嘅應該係完㗎啦。但係我見到大家咁高興嚟參加，我亦都好想問下，
有冇邊個你而家係喺屋企 take care 緊老人家或者有病嘅人啊？係，你可以飲水啦。我哋飲水。大家有冇人喺屋企係 take care 緊病人啊？老人家，你屋企有老人家需要你 take care。呢個就中過風㗎啦，佢老婆貼機佢啦。係咩？哦，係咁我就好想講一啲take care 病人嘅貼士俾大家嚇。OK， 咁就茶點開始。因為點解咧？我自己咧飲茶咧。又到過好多間老人院，喺香港嘅老人院咧，我亦都去過睇過。就喺美國嘅老人院咧，我亦都睇過好多。咁就睇到有一啲 take care 老人嘅嘢咧，我好想同大家分享。第一，點樣 take care 個老人？老人嘅價值好緊要，你冇話老咗啦就冇用啦，又我哋自己話自己老咗冇用就好啫。如果人哋話我哋老咗冇用啊，幾大都唔制啊，係嘛？係嘛？即係老人嘅價值好緊要嚇，老人嘅尊嚴好緊要。我係阿爺就係阿爺啦，做咩啫？而家要俾你教訓咩？係嘛？我係阿嫲就係阿嫲啦，係嘛？不過阿嫲阿爺都好。而家你真係咧對嗰啲年輕嘅，你要降低少少，冇以前你阿爺你阿嫲嗰種嘅態度㗎，因為而家嘅文化水準已經唔同咗。OK， 咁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嗰個私隱，你照顧嗰個人嘅私隱。你冇白周圍咁講俾人聽佢點，舊時食飯啊，哎呀，3分鐘就食完碗飯，而家餵極佢都唔食㗎，咁諸如此類嘅嘢係私隱嚟㗎，係嘛？咁呢3方面大家一定要注意到。另外咧都睇到一啲人咧就係不如我哋就由頭又講到落去啦，好嘛？講下對眼先啦。眼咧就最普通嘅就係有白內障啦，做手術啦，青光眼啦咁。咁如果青光眼嘅人咧，你最緊要同佢滴眼藥水嘅時候分開左右眼喎。你唔好話醫生俾嗰樽眼藥水，左右得右又得啫，冇㗎，因為佢裏邊嘅眼壓係幾多係一定㗎。左眼右眼一定要分開。好啦，講完眼啦，講鼻啦，鼻就好容易咧就聞嘢冇咁好啊，咁所以屋企咧，如果咧呢個煙霧器好緊要，如果佢一響嘅時候咧，即係話你屋企咧火燭啊，或者你唔係火燭，你煮燶嘢嗰啲煙噴咗上去咁呢個就係提醒你，係嘛？咁咧好啦，講下耳仔，耳仔我而家都聾啦，開始咁咪即係耳聾係好凄涼嘅事㗎。咁但係咧，而家好多裝耳聾機啦，咁耳聾機係咪咁幫到咧？唔係一定。耳聾機咧會聽到所有嘅環境嘅聲音。而家我哋好靜，你哋聽到係我把聲啫喎，其實仲有好多聲㗎喎。咁咧就因為你識得揀啦，因為你而家集中精神喺度聽我講嘢，所以你就聽我嘅聲。其實咧外出仲有好多聲，可能有車經過，可能乜嘢但係嗰啲咁嘅耳聾機咧就冚唪唥集晒啲聲音，所以好多人都唔願意用。咁另外有一種機咧就好得意嘅，就裝喺個袋度嘅，可以拎出嚟，好似搭隻耳仔落去，咁你講我聽，我唔想聽嘅時候我咪袋落袋咁如果能夠買到副嗰啲咧，就可以幫到嗰啲耳聾嘅朋友，那就很幫助。好啦，講完咧就講口啦，牙啦，牙咧就最緊要咧，好多人裝咗假牙之後咧就唔舒服，成日除咗佢，嘿，我使乜啫？我就咁用牙骨咬我都咬到嘢啦，啲嘢煮腍啲就得啦。但係唔好太早用你嘅牙骨，牙骨係一路萎縮嘅，年紀大嘅時候，啲牙骨一路萎縮嘅。所以咧，你能夠戴嘅時候，你都係戴，唔舒服
就揾醫生同你搞，太鬆落啲膠落去等佢黐穩啲，夜晚黑就除咗佢，日頭就攬翻佢嚇。咁盡量呢啲食物就係遷就個老人家嗰個食物嚇，或者有時呢就係攪碎咗啲食物，好爽㗎喎！如果你話食咖喱雞呢，你燜咗咖喱雞真係燜咗佢有味之後呢，打落嗰個攪拌器度，咁打咗出嚟之後食咧，佢一樣好有味道嘅，所以唔會冇味道。我喺香港有個同事，佢心臟病，佢啲牙咧又壞晒，咁又唔敢去做手術。咁我同佢傾電話嘅時候，佢話佢而家住緊老人院，佢話好慘啊！我瘦咗唔知幾多磅，因為根本就食唔到嘢。咁我就叫佢，你話俾你聽，叫佢同你打糊，所謂叫打糊餐。我話照翻佢哋點樣煮嘅味道，照翻打俾你。後來呢個同事講翻俾我聽，佢話我重翻7磅喎，咁樣就因為食好緊要嘛，你話係咪先？食係好緊要。仲有一樣嘢，食完之後呢，每逢食完嘢之後呢，就會有啲食物留喺個口裏邊。西人就叫做 pocket food。我有個鄉下嘅人呢，就話佢有啲馬騮袋喎。馬騮食完嘢都係有個袋可以裝嘢，係咪？耐唔時就可以食，咁有馬騮袋咁樣。嗱，如果你係照顧緊一個病弱嘅人，身體軟弱嘅人，千祈唔好話一食完嘢等佢上床舒舒服服瞓覺，好危險，好危險。記得我哋聽嗰個阿方醫生講嗰個胃酸反流嘛。胃酸反流嘅時候，佢都係叫你唔好即刻瞓咗落床度瞓平，嗰啲胃酸就會上嚟。假如你係有呢個病嘅人呢，就好容易胃酸反流咁樣。咁你就需要點呢？攝高嗰張牀，即係斜斜地瞓，挨喺度瞓，咁就唔驚胃酸反流，係嘛？但係食物一樣喎，你冇聽見話，哇！佢又真係死得有福啊！啱食飽晒，同佢整乾淨食飽。擺低佢瞓床，我哋都未行到門口啫，夠鐘咯喎。咁我唔知道，我唔敢話實嗰個有福氣嘅老人家係唔係咁樣，但係避免呢種機會發生，大家要好小心。以前我哋建安療養院呢，就係因為點解呢？一個人服侍8個人，咁佢又要同佢換乾淨先上床啊咁成。咁你一個人照顧8個人，咁佢咪快快脆脆同佢哋上咗床，咁自己先至有得去食晏㗎，係嘛？但係後來咧，政府啲人檢查咧話唔得，硬性規定而家一定要你食完飯之後半個鐘頭先至去準你同老人家上床瞓覺，有原因㗎，知唔知啊？記得啊，有個 pocket food。就算你而家唔係要人照顧，自己做老人家，你都記住，好唔好？食完之後唞半個鐘頭先至上床，咁樣，咁就仲有啲咩要講呢？皮膚，皮膚呢，就嗰啲神經末梢呢就會遲鈍咗。其實一個人呢，由35歲開始呢，你已經喺生理上咧，一路退緊步噶啦。專家就係話咧，每年退5%，咁即係差唔多。我而家就應該完噶啦。點解仲有咧？即係神帝嘅恩典，就係佢個退化咧，就唔係話一齊去退，就呢度退啲，嗰度退啲，好似我耳仔又退緊啦，眼又退緊啦，我隻腳又早退緊啦，咁諸如此類咁樣，咁我仲可以喺呢度同大家講嘢咁樣。嗰個皮膚嘅敏感度咧，我哋大人咧同細路仔係咪相差好遠啊？一杯熱水，細佬過嚟啊！你企熱啊咁，但係媽媽就好容易拎過去俾佢飲，係咪啊？好容易做一碗熱湯，我哋又可以揸住兩頭行都得咁，係嘛？係嗰個相差去到幾多咧？佢話可以去到由6度至到9度，即係同一個細佬哥嚟比啊！65歲以後嗰個感覺咧就會咁，所以咧以前我初學護士嘅時候咧，成日要沖暖水袋嘅，但係咧已經40年冇用暖水袋啦，醫院。點解咧？發覺暖水袋好容易出毛病，
暖水袋可以令到老人家淥親，暖水袋可以令到咧肚痛啊，俾個暖水袋敷啦，係咪啊？古老嗰啲人係咪咁教啊？嚇，唔係喎，如果你嗰度係橫鴉腸發炎咧，你一敷佢就穿㗎咯喎，知唔知啊？唔好亂咁嚟咯喎，暖水袋唔好亂咁用，同埋咧。以前我哋咧做手術嘅時候，病人去手術咧，我哋將手術床咧一定要同佢摺好張床，摺好張被，放2個暖水袋喺度暖住張被，等個病人翻嚟啦。而家都唔俾啦。咁而家就好，而家就進步到咧，你知喺美國咧，佢哋直情有個箱同你暖住嗰啲毛巾啊、成啊，咁樣手術香翻嚟，冚張被都暖嘅。香港都要跟到㗎啦，而家嚇，我哋香港好威水啊，而家好進步人。咁樣，所以大家記住暖水袋呢樣嘢千祈唔好用。舊陣時咧，我哋接生咧 ，B B 一出世，臍帶剪斷之後咧，就洗乾淨 B B， 臍帶咧就落臍粉，咁啊包住佢咁樣。咁而家咧都唔用呢個方法啦，發覺咧臍帶嗰啲臍粉咧握住佢之後咧就起粒。起粒可能咧就摩擦個皮膚咧，仲反而咧影響到會發炎。咁以後就用咗火酒抹乾淨。又喺美國人已經呢個唔用呢個臍粉咧，已經係又係四五十年嘅事啦。咁點解我要提咧？同無端端同啲老人家講臍帶關咩事咧？你又唔係接生係嘛嚇？嗱，我話俾你聽，最近我自己天熱咧，我就哇熱到一身汗啦。唔得啦，要揾翻樽爽身粉出嚟用啦咁你記得喎，撲爽身粉嘅，譬如你撲落呢度咧，你最緊要撲，係咁撲咗之後就要抹晒佢，唔好俾佢起粒喎你撲落呢度咧，你又係喎，嗱你喺屋企 take care 一個好少起身嘅人咧，你要注意呢啲嘢，唔好俾佢有機會整到特別係糖尿病人嗰隻腳趾罅，你又同佢好人審啲爽身粉落去爽下佢，唔好啦糖尿嗰啲直情醫生就係話叫搽lotion 㗎啦，唔要搽爽身粉㗎，好嘛咁暫時講到呢度咯，好唔好啊？好，最後教一樣嘢添頭先咧就攞住個啞鈴，咁你就趌起身啦好啦，而家唔講攞啞鈴最方便嘅起身方法咧。嗱，唔該你大家條腰要保持，我哋嗰條腰好緊要，一世人都係條腰如果有事幹就好，成世人都好凄涼。呢個方法就係咁，兩隻腳擘開，兩隻手擺喺呢度，擺喺你嗰張凳嗰度。咁你起身嘅時候咧，唔係你個人起身，係你兩隻手幫你支持佢。1、2、3，起，好，唔好起直，唔好起直啦。嗱，係啊，起咗身就直啦嘛，唔係，我而家要你學呢個，做咗佢，起身，好，咁樣，1、2、3、4、5 ，OK，坐翻低，再嚟一次。嗱，今次咧起咗之後咧，扎嗰個馬步5下，兩隻手離開張凳。你起嘅時候兩隻手扶住，呢個係好有用嘅嘢。你乜嘢都唔記得啦，頭先我講咁多嘢，你冚唪唥俾翻晒古太，冇問題，我冚唪唥收翻。但係呢個你要記住，1、2、3，起，放手，1、2、3、4、5，好，坐翻低。點解啊？如果有一日發燒頭興、頭暈，有人要照顧你嘅時候，你俾個機會人哋幫你清潔，5秒鐘可以做到好多嘢，可以清潔，可以幫你着好件衫。如果嗰條褲着歪咗嗰條罅，周日都唔舒服，嗰個阿婆就嬲到你死，係嘛？OK， 咁講住咁多啦。有冇想問2個問題？一個。譬如嗰啲凳啊。係。兩邊有耳手嗰啲啦，扶耳手。咁起身嘅時候咧，扶耳手好唔好？好，係啊！每一個老人家屋企最緊要有一張係扶手凳。係。佢哋喺香港，佢哋教我叫太師椅啊。太師椅。係好緊要，老人家每一個人都應該預備一張有扶手嘅凳。其實我教今日講，你哋覺得係咪好實用咧？
你睇電視嘅時候你就做咯，係嘛？你又唔使驚翻風，又唔使驚落雨，我仲衰啊！敏感嗰啲花啊，我屋企出嚟嗰兩條路，行呢邊又有花，行嗰邊又有花。哎呀，我唔得去行3米路，冇辦法啦。所以我一年好少機會出嚟嘅。OK， 多謝。今日。